去邊啊？我今日去咗搭 cable car， 仲有海洋列車，訪問就係海星先生、鯊魚小姐，仲有醫生魚，仲有海星先生，仲有餵乜嘢啊？仲有餵魚，俾啲咩佢食㗎？俾三文魚，俾魚食。我哋洗咗手先，跟住攞海星，跟住摸完海星洗埋手。等咧餵魚一隻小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剝啲三文魚倒落個池度，啲魚就會食㗎啦。我嗰啲魚好快食晒。講完，拜拜。咁你琴日咧去咗邊啊？我琴日唔記得晒啦。我琴日去咗探邊位啊？探小熊貓啦，大熊貓。咁佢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喺度大熊貓瞓咗覺，小熊貓周圍走，好靚㗎！嗰隻屎頭咧又藍色咯。我咧就游到好似個大熊貓咁咯，游。咁你做咗啲乜嘢俾熊貓食啊？做咗曲奇餅。係用咩做㗎？用啲粉嚟濕啲濕水，跟住搓勻佢，跟住壓扁佢，跟住吸凝浸，跟住我哋俾熊貓食，熊貓話好好味。你識聽熊貓話咩？唔係啊，姐姐話俾我聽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我媽咪送，我自己送俾媽咪嘅線。其實咧，你嗰個機我冇得望嘢㗎。咩嚟㗎？呢個係我送俾爹哋媽咪把線。睇下，有咗顏色㗎，巢晒嘅點解？睇下得唔得啊？打開得唔得啊？打開咗啦，最開啦。打開咗嚟油咗啦。係啊，油㗎。係喎。多謝晒喎，但係點解你唔俾我嘅？你唔捨得俾我？俾你啦，多謝晒。